雞乸唔大隻字，善於表達自己嘅情感。其實好多人唔係好善於表達情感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嗰啲咧真係好難成功嘅喎。OK。第二個咧，關心別人，即係 read 到人哋嘅情感，或者 read 到人哋嘅 emotion， 諗到人哋諗乜嘢喎。嗱，仲有後邊嗰啲啦，咁嗰啲咧就唔好理啦。唔係唔好理，都好重要嘅。不過我哋集中講前面嗰兩個，即係話善，大家都想自己嘅孩子將來好嘢成功，係咪喺社會上邊 OK 咁樣咯喎？咁就係話我哋我哋作為家長嘅，咪要幫助佢哋，起碼做到頭兩樣嘢先啦。幫助佢哋善於表達情感咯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哋有責任成為一個平台，幫佢哋表達喎。咁佢先會習慣噶嘛。啊，成日喺爸爸媽咪面前咧，習慣咗好容易表達，咁佢出到去咪善於表達咯，係咪？關心別人咁亦都係一個訓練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啲就唔好做啦。咁係咪能夠幫到佢嘅表達情感啊？點解你成日唔聽話㗎？講極你都唔聽啊！指責佢，你仲要講幾多次啊？好勞氣啊！呢啲佢唔會聽到啦，表達唔到情感，比較啦，係咪啊？成日同阿表姐又係咁㗎嘛，好心你學下表姐啦。當時孩子點樣啊？望下表姐，跟住咧，佢開唔開心咧？我唔會嘅，我唔會係當佢兩個一齊講，我屋企啫。你喺屋企，係得佢同我咯。係啊，得佢同你啊，得孩子同你。係啊。OK， 你就會同佢講啊，你學下表姐啦。咁啊，小朋友係咪係喎？表姐都幾好，等我學下佢先。佢有冇咁啊？冇咯，唔出聲啦。咁唔出聲，你估佢諗乜？諗呢個女仔我係男仔。咁即係唔認同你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唔會因為你嘅比較啊，佢叻啲係喎，我都要向佢學習，唔會噶嘛。所以呢個方法唔 work 嘅，唔好比較佢，威脅佢唔使解釋啦。嗱，你再唔敢做我就打你啊！快啲啊！否則唔准食飯咁樣。咁佢啊嚇驚佢，千祈唔好鬧佢啊 ，OK？侮辱佢啊，人頭豬腦啊，咁啊有啲。諷刺啊，好興嘅，唉，你又巴閉啦，唉，似叻係你啊嚇，反轉件衫着都出得街嘅係咪？嚇，犀利啊！哇，唔使讀書啊，考試啊，聽日即係潤下佢啦，係咪？你聽到你都唔舒服啦，係咪？預言好興㗎呢啲咧，你啲成績咁差嚇，將來做乞兒啊你，係唔係真㗎喎？件事係你預言佢喎，係嘛？你睇下你幾自私啊！自己食晒啲嘢，冇人同你做朋友噶，唔係噶嘛，係咪？咁少嘢都辦唔到，你將來做唔到大事噶啦，冇鬼用噶啦，加多兩句添，預言佢，但係佢咪俾你框住咗咯，真係俾你框住咗㗎。我就係想講。